媽，你唔使望啦，快啲飲咗佢。仲諗咩啊？快啲飲啦飲一碗幾多錢㗎？ ！400蚊2碗，今日又兩碗啊，先400蚊啊！係啊，尋日飲一碗都500蚊。你琴日幾時有飲苦茶啫？琴日你都冇飲，琴日我幫你飲咗佢啊！我俾500蚊你咋，俾500蚊你用咋而家200蚊喎，200蚊碗，做咩啊？你起碼都照翻琴日嘅價錢啦。我話你真係呀，真係呀，飯骨就屌啦，坐地減價200蚊一碗啊！邊個同你飲啊？邊有規定飲茶要俾錢㗎，阿媽？咁你飲唔飲啊？你咪加多啲咯，你想加多啲？加多啲錢咯。加幾多先肯飲啊？而家200，仲有加到500咯，1000咯，2碗啖晒1000。2碗1000蚊啊？唔係啊，唔加，冇啊，200蚊一碗，飲定唔飲？ 200蚊用得太少咯。飲唔飲啊？唔飲。唔飲啊嘛，我飲。你又200蚊一碗咧，苦咧。苦咩苦啊？一啲都唔苦。200蚊我攞翻一碗，我拎起200蚊啊！剩翻200蚊，你飲唔飲？唔飲。我飲咗一碗噶啦，你唔好後悔啊！唔飲啊嘛，唔飲。我飲埋佢噶啦。飲肉都同阿媽嚟爭，你係咪啊？你係咪口唇嘅？一啲冇。飲肉係醫病嘅嘛，做乜都同我爭？俾埋佢200蚊啊要逼你先肯飲啊！真係！200蚊啫喎。200蚊唔係錢啊，真係俾你激死啊！